好多人咧叫我做私密護理專家啦，多謝大家啦。咁我自己就唔係啲咩專家，只不過有18年嘅經驗啦，幫男士、女士同埋孕婦啦打理佢哋嘅私密部位，無論係想激光脫毛啦、蜜蠟脫毛啦，定抑或係私密部位嘅皮膚顏色啦，定係個皮膚質地啦，我都可以幫到手。最緊要我唔係淨係提供服務啦，咁我哋仲有一啲家庭護理嘅產品啦，係推薦俾個客戶啦，都幫到佢哋手。咁好多時候咧，朋友都會話：喂，你其實咧應該拍下片啦，分享多啲啦。好耐都真係冇拍片，咁今日咧就滴起心肝啦，拍翻少少嘅片啦。咁有啲寶物推薦俾大家嘅。因為呢對孖寶咧就係貨翻男女士私處專用嘅。千祈唔好噴其他位置喎。係啦，咁呢個噴霧沖完涼之後用嘅，係你最污糟、最需要舒緩啊，最需要保護嘅時候咧用嘅。點為之最需要咧？可能你去完public toilet 啦，可能彈濕咗自己嘅私密部位，可能你覺得用紙巾係唔夠清潔、唔夠消毒嘅，咁你攞呢支噴霧噴一噴啦，就可以幫你將念珠菌啊，或者可能啲大腸桿菌啊，噴一噴喺幾分鐘之內咧都殺咗佢嘅。咁男士同女士嘅噴霧咧，個 pH 有少少嘅分別嘅，男仔係 pH 4.2，呢個3.8。最重要咧，佢係喺你最需要去異味嘅時候咧，噴一噴係即刻做到呢個效果。10幾個鐘頭坐飛機冇得沖涼嘅時候咧，都可以隨身噴一噴，唔需要過水嘅。係啦，距離我哋嘅私密部位10 cm 嘅距離噴一噴啲噴霧，等啲噴霧滲咗落去我哋嘅皮膚入邊，穿透我哋嘅毛毛啦，滲透啦，都滲透到嘅。如果你有脫開毛啦，冇毛毛阻住咧，你就噴少幾下，可能噴1下都已經夠噶啦。支咧已經可以用個幾2個月噶啦。咁我哋貨存咧就唔多嘅，好多客人咧一買就買1對嘅。如果你哋想知多少少呢個噴霧嘅資訊咧，就留言俾我啦，我哋會 PM 俾你噶啦。